Hello，大家好，第三集咯喎，第三集就係話讀 VCE 嘅秘笈第三集。第一集同第二集大家有冇睇過呢？嗱，今集咧就好簡單，同大家分享下點解每一個讀 VCE 嘅學生，無論係讀 Year 11嘅或者讀 Year 12嘅，都要做呢個動作。而呢個動作係對佢哋嚟講咧，以後喺佢哋嘅生活啊，或者佢哋工作上咧，都非常之有用嘅。就係 set 一個 timetable，OK，或者可以講另外一個方法就係講to do list 咁樣嘅。點解咧？嗱，第一，我首先講翻嗰個 timetable 先啦，時間表啦。嗱，誒，我唔係鼓勵啲人咧，一定要話好硬邦邦，要跟住咁樣嚟到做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唔識去轉彎，唔係咁樣。我哋做人一定要去有一個我唔係話要轉數快，即係呢度轉數快咁啊更加好啦，係咪？但係如果我哋做人唔知道話要去點樣去跟住一個方向去嚟到做嘢嘅話咧，或者當我哋面對一啲嘅突然其來嘅事情又好，咩都好啦，而我哋要處理嘅話咧，我哋點樣去面對咧？所以我就想由細細個，譬如話係即係讀緊中學時代就要 train 出嚟，咁等啲自己啲仔女，當佢哋真係出嚟工作，面對佢嘅工作要處理嘅問題，或者要工作嘅嗰邊任何嘅事情咧，佢都係好容易去做到嘅。OK，咁嗱，講翻呢個 timetable 時間表點解咁重要？第一，每一個讀 VC 嘅學生，可能佢哋自己佢哋嘅讀書方法唔同，好啦，即係第二條片我咪講過咯，希望大家同自己仔女去分享下，問下佢哋有冇任何令到佢哋分心嘅嘢，係咪？OK 啦，呢一條片點解要連翻住上面咧？就係嗱嗰個時間表。你大家都知道啊，翻學好緊要㗎嗱。起身我唔知道大家啲仔女幾點鐘起身啦，但係如果通常佢哋7點幾或者8點鐘起身嘅，因為如果住喺學校住得近嘅，或者自己可以方便朝頭早車佢翻學嘅話，咁就即係可以呢個鐘數嗰陣時起身啦。如果唔係嘅話，嗱，起身照樣都係起身刷牙洗面或者沖涼，點樣都好，着校服食早餐咁樣嗰啲成啦嚇。OK，好啦。然後就翻學嗰段時間啦，嗱，翻學嗰段時間咧，學生係佢自己根本係唔可以整個 timetable 出嚟㗎，係咪先啦？跟住學校咁樣，人哋點樣分配你嗰個科目，咁點樣上堂嘅啫，係咪？好啦，依家我講緊嗰個 timetable 嗰個時間表就係當佢3點15分放學，或者3點半放學一開始。佢哋翻到屋企又好，或者佢需要去做上補習班又好，或者要去學琴啊、學咩音樂樂器嘅又好，或者要去參加一啲其他嘅譬如話體育啊、運動嘅活動都好。然後仲有佢要每一日翻屋企，譬如話佢自己嘅起居飲食啊，譬如話翻屋企食飯啊、沖涼啊、點啊點啊，最緊要同埋就係溫書做功課嗰一個嘅編排有冇好大嘅衝突，有冇一啲配合唔到嘅地方，就係呢一段時間點樣去做，同埋唔係話喂 Miss 你咁即係提議我啲仔女整個 timetable 出嚟，同自己講要做乜做乜做乜，唔係呢一個 timetable 亦都係可以幫到佢哋做每一樣嗰陣時咧，都有一個 gap 位咧嚟到去俾翻自己去鬆弛一下佢自己嗰個，特別係如果佢係一放學翻嚟，翻到屋企之後，佢係唔需要去嗰日，譬如當係咁啦，某一日你哋嘅仔女係唔需要去補習班，或者唔需要去參加任何嘅課餘活動嘅嗰日咧，佢翻到屋企之後，佢應該做乜嘢？而當中有乜嘢係可以令到佢讀書？去準備去讀書，做好自己功課，去準備考試嗰陣時，會比較上唔會有咁大壓力去做呢啲咁嘅事嘅。OK 嗱，首先要真係俾一個時間俾自己，即係叫自己仔女去有一個 timetable 咁樣自己整咗出嚟啦。OK，無論係喺 laptop 都好，喺一個 hard copy 喺張紙嗰度都好，大家做父母嘅都要有
個 copy 喺度，但係我唔係鼓勵啲家長就話你講嘅 Miss 咯，咁我就要跟實佢去做啊，我一定盯住我啲仔女去做，呢個唔係，呢個係等你有一個概念，有一個 idea 啊，OK，我個仔女覺得呢個咁樣去讀書個方法係 OK 嘅，呢個編排係 OK 嘅，咁所以就係話作為家長係一個係即係支持佢嘅角色，唔係話去即係督住佢話嗱。你自己話6點鐘你應該要沖涼噶嚇，應該你要預備6點鐘去食飯噶嚇，你翻到嚟應該就要點點點，唔係咁嘅意思，OK？咁我唔係咁嘅意思，所以希望大家唔好誤會我係咁嘅意思，唔係。好啦，講翻啲細路點樣去編排佢個timetable 嗰個時間表啦。好嘅，第一就當我頭先所講話嗰日冇任何嘅課餘活動，OK？課外活動係冇嘅，咁翻嚟之後盡量都係點咧？第一件事我通常咧就會同啲家長同埋啲學生咧分享咧，就係話俾自己大約半個鐘頭時間。當你係3:30或者3點半放學，如果係家長接送嘅，大約4點鐘翻到屋企，或者譬如話要自己坐車要坐1個鐘頭嘅，點樣 whatsoever，it doesn't matter。總之翻到屋企嗰頭30分鐘，唔好即刻話喂，快啲攬照幾啖嘢，就即刻快啲去沖涼，然後就即刻話要去温書做功課咁樣，俾一俾佢鬆一鬆半個鐘頭，半個鐘頭最多半個鐘頭，OK？要食嘅，要飲嘅，要去洗手間嘅，要做咩嘢嘅？依半個鐘頭，依半個鐘頭之後咧，就開始要佢要點啦？係咪要做嗰日嘅功課啊？或者定係要練琴啊？或者要練佢自己要嗰啲音樂樂器啊？或者點樣都好啦，OK？就嗰陣時就開始啦，OK？好啦。我通常會鼓勵啲學生咧，就係 study period 或者佢嗰個 revision period 係1個鐘頭嘅啫，最多1個鐘頭嘅啫。然後每一個鐘頭嗱，當佢譬如話半個鐘頭翻嚟 relax 咗之後，就開始1個鐘頭啦。好啦，讀書又好，做功課又好，温書又好，練琴都好，咩都好啦。OK，好啦，1個鐘頭，唔係去廁所1個鐘頭啊，唔係話瞓喺張床讀本textbook 啊，或者去睇乜嘢嗰啲咩 VC 嗰啲 prescript text 嗰啲，我唔係講緊瞓喺度嗰啲啊，係真真正正真係喺一個自己認為個學生自己認為係可以接受到嘅環境當中啊，嚟到去溫習功課、做功課嘅嗰個嘅1個鐘頭啊，OK 啊，唔好 take it granted，唔好 take me wrong， 就話Miss Law 話半個鐘頭relax 咗之後就1個鐘頭就去 study， 咁就點樣方法？就係唔係真真正嘅，即係坐定喺度，即係好似我依家咁樣坐定喺度拍依條片俾你哋嘅1個鐘頭咁嘅意思。好啦，1個鐘頭之後，同埋喺呢1個鐘頭之內咧，要記住真係攞啲功課出嚟去做。OK， 唔好又揾啲其他嘢，就好似頭先我第2條片所講嘅 distraction，即係一啲分散咗一啲嘅分心嗰啲嘢就唔好攞出嚟，真正真係攞翻啲功課出嚟。OK， 或者開個 laptop， 唔好開任何 social media 嚟到去 distract 自己，真係 log in 翻學校，俾個學生嗰個 study 嗰個 management system 嗰度攞翻啲功課出嚟，做1個鐘頭，做完嗰1個鐘頭之後咧，20分鐘。15分鐘至20分鐘嘅 break， 咁嗰個15分鐘至20分鐘嘅 break 咧，就係可以俾佢哋食少少嘢啦，飲少少嘢啦，或者就係嗰15至20分鐘 social media。OK， 點解？因為越長時間 social media， 佢個心就已經唔再係響讀書溫習功課嗰度噶啦。OK， 或者去練自己嗰啲音樂樂器啊，或者要總之學術上嘅嘢啦。OK， 我講緊嘅。OK， 好啦，咁15至20分鐘之後咧，又再嚟做翻功課。呢個係特別係 VC 學生係應該要可以做到嘅嘢。而我而家講緊嘅就係佢嗰日係冇特別任何額外嘅課餘活動。OK， 希望大家要記住嚇。OK，因為我唔想大家真係即係用我呢啲説話就套落去俾啲仔女聽，就話喂，唔係喎 Miss Law 咁講喎，放嗱補習完翻嚟之後就即刻要半個鐘頭，完咗之後就要快啲即刻1個鐘頭，然後又20分鐘又1個鐘頭20分鐘，咁嗰啲就真係壓力好大。OK，我依家講緊嘅係嗰日佢係冇任何
課餘活動嘅，OK，咁希望大家要注意呢一點咯喎。好啦，20分鐘啦嘛，係咪15至20分鐘啦？好啦，然後又再入去去第二個 second lot of study。咁如果計翻，如果真係個學生可以自己大約4點鐘到嘅話，4點鐘翻到屋企，或者3點9，當佢最遲4點鐘翻到屋企嘅話，佢就已經係用咗大約嗱，首先自己計翻啦，半個鐘頭4點半開始啦，係咪？4點半就嗰個 break 啊嘛，又開始啦。咁然後一個鐘頭，咁啊5點半咯，5點半再係有15至20分鐘嘅話，都已經係大約5點9啦。OK，咁就要睇下個 second lock 嗰陣時候係咪食飯嗰陣時候啦。要食飯嗰陣時候咧，就要臨要大約自己嗰個學生要自己預住啦。我係咪要食半個鐘頭飯咧，定係1個鐘頭飯咧？然後先至 second lot 嗰個 second block 嗰一個嘅 study 嘅。OK，咁但係咧要記住啦，如果你嗰個鐘頭完咗之後係早食飯嘅，6點幾嗰陣時已經食飯嘅話咧，就唔好話諗住啊，我食完飯我再有一個嘅15至20分鐘嘅 break，然後又再咁樣，咁就唔可以啦，因為推遲咗啦嗰個時間。OK，所以咧要加緊，要寫低要自己嗰日會點樣做嘅，或者當你譬如話唔係屋企係遲少少食飯嘅，咁你就 take 埋嗰個 second block。嗰個 study time 個 study block，咁然後你先至話去食飯，咁食飯嗰個係已經包含咗嗰15至20分鐘噶啦，嗰個 break 噶啦，OK，咁之後盡量我時都提議啲學生咧就係盡量有2個選擇嘅啫，一係一放學翻嚟 OK 嗰30分鐘relax time 嗰陣時候咧沖埋涼。但係就唔好話 relax 咗之後再去沖涼，然後先至去第一個 first block，因為咧已經係將你嗰個嘅嗰個 mindset 啦，就已經係好 relax 噶啦嗰陣時。咁所以咧，我通常提議啲家長同埋啲學生咧，就係話第一個選擇 option one 就係一翻屋企喺嗰半個鐘頭之內食少少嘢沖涼，或者食完飯，夜晚黑食完飯，即係6點幾嗰個時間嗰陣時候咧，食完飯，然後未第二個 second block 嗰陣時候咧，就即刻去沖咗涼，沖咗涼之後咧，先至繼續多一個 study block，咁然後咧最尾咧先至係有另外一個係。真係俾自己真係 totally relax 嘅嗰個時間，咁即係話平均每一晚咧最多係有3個鐘頭嘅 study time。因為點解咁講咧？我係唔會鼓勵任何 3C 學生，無論 Year 11都好，或者 Year 12都好，特別係 Year 12個班，我寧可佢哋咧去真係好好地去編排嗰個 timetable 嘅時間表，就唔好讀書溫習即係啦，溫習功課啊，做功課都好啊，做預備 set 啊，或者自己學校老師要 set 嗰啲功課俾佢做嗰啲，做到過凌晨。OK，我通常同啲學生講，你一定要喺最遲11點鐘一定要上床瞓覺。OK，因為咧你冇足夠嗰個嘅嗰個睡眠時間咧，係會影響到你聽日翻去學校上堂噶。OK，一路咁樣累積落去咧，如果真係過咗11點，不停係有一個即係開夜車，真係即係開夜車去溫書嗰啲咧。我曾經識有個學生啦，咁咧佢咧就唔需要同你講係邊間學校啦。咁 anyway 咧，就嗰個學生咧讀到臨考 VCE 之前嗰個星期冧咗入廠，咁佢係昏迷添啊！嗰係讀到，即係佢係 overload 佢自己，令到佢自己係將所有嘅成個人咧已經係即係 burn out 晒，已經係冇晒精力，咁所以佢就入廠。咁佢入廠係要瞓咗2個星期。
咁而2個星期之後佢出嚟就 OK 翻。咁佢自己後尾同我哋分享嘅時候咧，佢都覺得自己唔應該嗰陣時係搏到最盡。咁後期佢做咗coaching 啦。咁佢做 coaching 嗰陣時候，佢都同自己啲學生講咧，就係話最遲11點，而11點之後唔好攞住個手提電話喺度 loop 任何 social media，寧可播一啲即係靜啲嘅，或者可以容易俾你入即係睡眠啦嘅音樂 background music 咁樣去瞓咁樣嘅。咁呢個係第一個 case 啦。我曾經亦都知道有另外一個學生，咁佢咧就爸爸媽媽係冇任何嘅壓力俾佢嘅，但係佢自己俾自己壓力。點知好衰唔衰咧？就因為不停喺度温書做功課，温書不停做功課，佢直頭得到厭食症添。後尾最後考出嚟嘅成績唔係自己想嗰個成績咯。咁就當學校發現嗰陣時候咧，就已經係都唔係話遲，係中期嗰陣時候，好在學校發現嚇，咁家長已經知道㗎啦，咁家長已經通知咗學校有呢啲事情發生，就希望學校配合。就去 mon 住個學生佢自己喺學校嗰個情況啦，咁學校又係好好嘅，咁就亦都有同家長一齊合作，咁發現到嗰陣時係中期啦，咁然後因為當時佢個父母都初期唔知道原來佢有得到厭食症，咁後尾就即係都過咗個關啦，咁就所以希望就係話點解我話作為家長唔係話要去逼啲細路，或者唔好話潛意地去同其他啲學生，即係自己啲親戚朋友啊，或者同屆嘅同學咧，去嗰啲比咯嚇。咁點解我就會專登做呢個嘅非知識秘笈咧？就係因為真係見得太多啦，聽得太多啦，OK，遇着太多啦，咁嘅呢啲咁嘅情況，咁樣就所以就即係同大家分享。咁而呢個 timetable 係真係好重要，同埋有一樣嘢咧，我學到咧就係嘅，讀 PhD 係緊要，但係你可以真係可以俾1個星期入邊有一日。俾嗰一日嘅晏晝，無論係自己嘅仔女係返學嗰陣時嗰啲啦，或者係放假嘅時候，俾佢有一日嘅 off，OK？咁嗰個 off 咧，你都要同即係自己嗰個學生咧，都要自己有一個默契，就係話我 off 都好啦，但係我都唔會話真係話跟住嗰個3個 study block 咁樣去做，咁啊可能係cut down，可能係做2個 study block 咁樣嘅。同埋咧，我會同啲學生分享咧，就係話，當你去編排呢個 timetable 嘅時候咧，記住，當你自己有你嗰個15至20分鐘嘅時間咧，唔好1到15到20分鐘就上網去玩 game，或者攞住個手提電話喺度 mon 住乜嘢啊？嗰啲 social media，我就通常唔會咁樣提議嘅，因為你咁樣一路 mon 住嘅話咧，你就已經係過晒時間㗎。即係我哋自己作為大人都知道啦，一上 social media 咧就唔知道時間點樣飛逝㗎啦。OK，咁所以咧就通常咧我會提議啲學生咧就係嗰15至20分鐘咧，通常咧就係去出去前花園後花園吸一吸啲新鮮空氣，或者有屋企入邊有寵物嘅，就同寵物自己去玩下10至15分鐘，即係總之係盡量唔好咁多時間係擺落去嗰個 social media 嗰度都可以，但係要自己要睇實時間，去到 keep 住自己咯。OK，咁最主要就係俾自己喺嗰個 study block，因為個 study block 入邊咧，你係真係好用晒自己個精力啊，去做功課、去溫書、去記嘢，點樣去做啦。好啦。你可能嗰個腦嗰度咧，真係衰啲講講，我哋每一個人個腦個構造都係差唔多，但係只不過嗰個 capacity 嗰個能力啊，個容量係有幾多啊嘛，係咪？有陣時即係唔好真係即係突然之間係 burn out，即係花耗晒咁多嘅腦汁啊！你明唔明啊？OK，當你真係花耗晒嗰陣時候咧，會暈㗎，真係成個人會暈㗎。我曾經聽過有個家長同我講，佢話佢個細路就係
跟住我嗰個，咁然後跟下咧，佢就可能實在太佢自己本身唔知道自己個體能去到邊度啊！佢自己個細路，咁就佢自己真係做咗3個 study block，咁然後當佢去到第2個 study block 嗰陣時候咧，佢就一起身就已經暈啦。咁我就同佢講，我話就可能就係你可能係需要慢慢地去加嗰個 study block。就唔係話一次過嘣一聲就聽阿 Miss Law 嚟到講話要整幾多個嘅 study block 咁樣，咁我亦都同佢講話，因為每個人嗰個嘅身體結構唔同，所以你嗰個能夠可以接受到嘅亦都唔同，咁所以咧唔好過分地去真係話即係谷晒喺度咯，即係都要自己去衡量每一日。譬如話，你今日最主要嘅，你係想做晒，即係或者 go through 最主要嗰2科就係英文同數咯，OK？咁然後譬如話第2日咁啊，英文嗰度我係要做幾多？數係做幾多？Science 如果讀 science 嘅或者讀其他咩科目嗰啲，我要做幾多？或者如果有啲係有補習嘅，咁我係點樣去做分配？譬如話3個 block 當中，我第一個係咪做咗補習嗰啲功課先啦？定還是係做咗學校啲功課先啦？定還是係第3個 block 嗰陣時候，我哋先要做嗰個補習嘅功課咁樣嚟到係？或者你每一個星期有7日噶嘛？你係咪會揾一日當中嘅有一日學校嗰啲咧就唔好做住？然後做晒啲補習功課，然後之後其他嗰啲咧就唔好掂補習嗰啲功課啦，即係咁樣咯，即係又可以咁樣去配搭嘅嗰個 timetable，即係你點樣 fit 入去，fit 啲咩入去，就係要睇下你自己嘅仔女同埋你個點樣去安排啦，係咪？因為頭先我喺個片頭都咁講啦，每一個學生佢自己都有可能做緊 part time 工啦，係咪？有啲可能做 part time 工嘅喎，有啲可能係有其他要學音樂樂器嘅喎，有啲可能要去補習嘅喎。有啲可能係要去參加一啲嘅運動嘅 sport 嘅一啲嘅 training 嘅喎，係咪啊？呢啲訓練嘅喎，咁大家都唔知嘅，咁所以就係話最緊要就係個 blog 咧，就係要咁樣嚟到做嘅。再 details 啲咧係有另外一個 timetable 嘅，就係嗰個 timetable 咧就係每半個鐘頭嚟到做嘅。咁但係呢個咧就真係我時都唔係好提議話半個鐘頭、半個鐘頭、半個鐘頭、半個鐘頭咁樣嘅，因為我好想大家有啲即係彈性啲啊，去安排呢個 timetable 嘅時候有啲彈性啲，咁同埋真係每個家庭都唔同噶嘛，咁所以咧我就希望就係話家長同埋個學生自己配合，咁而呢一條片最主要咧都係俾開始最好就係 Year 10開始啦，但係真係即係要即係揸緊時間，就係 Year 11同 Year 12嘅學生，佢哋自己每一日嘅生活習慣同埋能唔能夠配合到佢自己 set 嗰個嘅 timetable 係要點樣做咁樣。咁點解我初頭片頭就話點解即係呢一條片，如果佢哋可以有呢個習慣，可以令到幫助佢哋將來去做嘢咁樣咧，即係衰啲講句，大家出嚟做嘢嘅人都知道啦。我每一日我要做嘅嘢，我要點樣去編排去做噶嘛，係咪先？即係衰啲講句。無論做咩工都好，你都會知道嗱，我大約幾點鐘翻工，點樣翻到 office 嗰陣時候，我應該要做啲咩嘢，係要大約幾多個時間，咁然後即係類似諸如此類嘅嘢啦。咁但係所以就係話，點解依家我哋要需要幫助我哋自己嘅仔女喺 Year 11同 Year 12入邊去有呢個好好嘅習慣，就係第一幫到佢哋第時將來佢哋上大學嗰陣時候，或者讀 TAFE 又好，讀大學都好，讀咩嘢嘅嗰個 tertiary 嘅課程都好啦。OK，至少佢哋唔需要話驚話，哎呀〜assignment 嚟啦，我唔知點樣做啦，點樣做？即係如果佢有呢個習慣嘅話咧，佢可以將呢個習慣、呢個模式就會套裝入去，當佢上大陸或者讀 TAFE 或者讀咩都好啦嘅時候嚟到使用嘅。之後咪到佢讀嚟再出嚟做嘢嘅時候，咪更加仲容易去面對佢每一日嘅工作嘅環境啊，要處理嘅事咯。OK，咁呢一條片咧，最主要咧都係同大家分享下 timetable 點樣去 set up，點樣去幫助自己仔女去更加容易去把握去讀 VCE 嘅時候，呢個 timetable 嘅作用性係點樣啦？OK，好，呢條片咧可能多長咗少少，唔好意思，咁但係咧就希望大家即係可以得着到啲嘢啦。咁其他以後咧都會有啲片咧係關乎點樣去幫啲學生咧去應付 VCE 英文嘅嗰方面嘅。咁大家留意咯喎。OK，下次見，拜拜。